多 musical 嘅歌，就記得要嚟 Green and White concert 啦。好，大家好，我係 Mr. Lower 啊。咁咧，今年一年一度嘅我哋嘅 Green and White concert 咧，第11屆咧就好快舉行㗎啦。咁上年就第10次啦，今年話晒都新一個10年啦，咁有咩新嘢先 ？This year the concert with 3 new features. First, new program by our new teachers, Mr. Jan, and the new venue will be the Hong Kong Baptist University Academic Hall. 其中一個非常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咧 St. Joseph's College 嘅小學，我哋 St. Joseph's Primary School 咧，咁我哋咧嘅新成立嘅 Hand Chime Team 咧就會同我哋表演嘅。而咧小學嘅同學咧，除咗 Hand Chime Team 之外咧，都仲有我哋都好喜愛嘅 Percussion Band 啦，同埋佢哋嘅 Orchestra 咧都會 join 我哋嘅 Orchestra 一齊嚟表演嘅。當然咧，亦都要非常咁樣隆重其事嘅咧，就係 St. Paul Secondary School 嘅 Choirs 咧，係亦都會同我哋一齊表演嘅。咁咧當然就唔少我哋呢個 Mellow Band 啦，係咪先？係咁威水嘅，係咪先？今年都贏咗冠軍翻嚟㗎。咁咧就我哋今年有咩？我哋有2個作品嘅，一個咧就係久石讓先生好出名嘅，即係佢喺禮儀師就名曲入面呢出戲啦，或者其他宮崎駿嘅動畫咧，都會負責作曲嘅。我哋會有自己嘅編曲咧，就有一個 medley 咁樣嘅。第二個咧就係莫扎特嘅其中一份名作咁樣嘅。其中一個非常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今年 program 咧嘅 Grand Finale 咧係一套百老匯音樂劇嘅串燒嚟嘅喎，咁咧就係即係一套 Broadway musical medley 啦。咁裏邊咧就會係有多首 Andrew Lloyd Webber， 亦都即係 Evita 同埋 Phantom of the Opera 嘅作曲家佢嘅一套嘅 medley 嚟嘅，好似嗰套 medley 做 orchestration 嗰個係你我哋演戲。咁啊係，咁都要有人幫我先做到嘅。咁啊唔需要互相比高，大家打嘅。係咯，嗬。咁不過你而家講到個 program 咁豐富，會唔會好長㗎？咁呢一樣嘢咧，我哋邊數就可以應承大家 audience 喎。咁呢個 concert 咧，我哋係會以精同埋以價為原則嘅，最緊要就係好聽，同埋令到大家咧都唔坐太耐嘅。咁今年 concert 嘅一點喺邊度㗎 ？concert 係7月5號，禮拜5 7點半，香港浸會大學會堂。See you there。快啲買飛啦喎！7月5號知唔知啊？到時見。拜拜。